咁多位收睇 Topic 嘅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嚟自專業溝通協會嘅 Vincent，而坐喺我身邊呢位咧就係嚟自協會嘅面試課程導師 Vicky。佳節咧又嚟到啦，話咁快新一年又開始啦。首先咧，祝大家聖誕同埋新年快樂。Vicky，啱啱你都講到啦，就嚟聖誕同埋新年咯，咁大家應該係普天同慶，開心下至係㗎。咁今日我哋喺度做啲咩呢？聖誕佳節當然要放假啦，但放假之後就正式踏入升中面試嘅季節啦。而家咧唔同嘅家長同埋小朋友都把握最後嘅黃金時間，希望可以最後衝刺，力求喺面試咧爭取到最佳嘅表現，增加入讀心儀學校嘅機會啊！係啦，所以今日咧，我哋專業溝通協會咧就會為各位準備升中嘅小朋友喺嚟緊嘅30分鐘送上3大技巧，去幫助大家最後衝刺。其實咧，我哋協會一直咧都致力為唔同年紀嘅人士咧去度身訂造唔同嘅表達訓練課程，希望去改善溝通技巧啦，喺唔同嘅場合用最佳嘅形象創造最好嘅印象，去幫助大家爭取唔同嘅機會喎。係啊，協會咧除咗有面試思維訓練之外咧，仲提供咗課程，更加係涵蓋咗一啲演講啦、辯論啦，希望可以藉住唔同嘅思維模式，俾小朋友可以擴闊視野，說話流利啲之餘咧，亦都可以我口講我心啊嘛，亦都咧為咗在職人士提供咗咧表達訓練，應對咗一啲嘅職場需要。冇錯啦，其實咧我哋過往曾經咧都為大學啦，同埋唔同嘅企業機構，例如保險公司咧，去講授一啲職場嘅面試技巧啦，同埋一啲營銷策略訓練。所以對於面試咧，其實我哋都係相當之有經驗噶喎。Vincent 啊，聽聞咧你唔止教得啊，亦都喺大學嘅時候成日都參加啲獎學金嘅面試，次次都一 take pass 噶喎。相信咧你今日一定咧有好多嘅嘢同大家分享啦。咁但係咧，我一直都有一個迷思噶，其實面得試個個成績都差唔多噶啦，究竟面試官睇緊啲乜嘢咧？你講得冇錯 Vicky。其實咧，大家去參加得升中面試，或者大家有心儀嘅學校咧，相信唔同嘅小朋友嘅成績咧，可能都有翻咁上下啦，甚至乎可能會出現一個情況，就係叮當碼頭啊。去到呢啲位置，到底校長會揀邊個咧？喺呢啲時候咧，就會出現一個最重要嘅分野啦。咁今日咧，我哋就見到啦，原來我哋都舉咗一啲學校嘅例子，我哋都會見到咧，唔同學校喺甄選學生嘅時候咧，喺面試上面咧都會有唔同嘅比重，而我哋都見到咧，面試表現喺某啲學校嘅分數佔比咧，仲係佔咗5成至6成左右嘅分數，所以其實都睇得出咧，學校本身咧都唔係淨係睇學生嘅成績，會更加看重學生喺面試時候嘅表現添。咁所以今日咧，我哋就希望喺嚟緊嘅30分鐘，去同大家分享面試最重要嘅3大元素，分別係演繹技巧、思維模式同埋組織能力。係啦，咁喺一開始嘅時候咧，咁就希望同大家咧去講解一下咩叫做演繹技巧啦。咁其實咧，我哋都可以知道咧，我哋人嘅大腦咧，其實咧唔係每一字每一句都會好容易接收嘅。就正如咧，我哋平時上堂嘅時候啦，我哋都唔會將老師嘅每一字每一句都記晒入腦。反而咧，我哋係會對一個人嘅印象咧，係會有一個比較深刻啲嘅印象，就會印喺腦海入邊。咁而事實上咧，呢一個理論咧係的確係有根有據嘅。而根據美國心理學家嘅一個調查發現啦，原來我哋人喺接收唔同資訊嘅時候咧，原來吸收得最多嘅咧，唔係我哋講嘢嘅內容啊。分分鐘咧，可能我哋今日呢30分鐘講完嘅內容咧，可能好多家長咧都會唔記得嘅，但可能都會記得有2個人喺度同大家分享咗一啲好好嘅面試技巧喎。咁今日咧，我哋就想去講解下啦。原來有55%咧，都係屬於身體語言嘅部分，之後嘅3成8咧，就係我哋嘅聲線運用啦、語調啦，而去到最後嘅7%咧，先至會係一啲文字上面嘅內容喎。所以咧，其實喺我哋進行面試嘅時候咧，往往家長咧可能都會比較側重喺學生嘅講嘢嘅內容方面啦，可能會好講求小朋友平時講嘅內容咧，可能要係點樣好點樣好，但往往咧就會忽略咗一啲非語言技巧嘅部分。咁所以今日咧都會希望咧可以同大家咧去分享多啲點樣可以喺呢個身體語言啦，同埋喺一啲聲線運用方面咧，可以咧去幫助到學生嘅。咦 Vincent 啊，我想問下咧，如果比較驚嘅小朋友，咁點算好咧？佢哋冇錯 Vicky，其實咧喺我哋教嘅咁多嘅學生入邊咧，
佢哋咧可能個腦袋入邊咧並唔係完全冇內容噶喎，佢哋其實咧個腦袋咧係有好多想法，不過往往咧都可能因為會比較去驚啦，即係驚到見到啲面試官啊，哎呀而家咧我好緊張，可能準備咗好多內容咧，我哋都唔識得點樣去組織，咁所以咧我哋第一個可以去展示我哋自信嘅地方咧，就係眼神交流啦。其實咧喺過往疫情入邊啦，我哋有好多小朋友或者甚至乎我哋自己啦，都少咗好多一啲實體嘅社交活動啊。咁所以咧就會令到我哋平時喺同人哋講嘢嘅時候咧，可能都會靠 Zoom 啊、靠 Google Meet 呢一啲視像嘅軟件啦，就令到咧我哋唔識得點樣去同人哋做眼神交流啊。咁所以今日咧好希望可以同大家去講解嘅第一樣嘢咧，就係家長如果想令到小朋友可以去凸顯到自己嘅自信嘅話咧，第一件事一定係要識得做眼神交流。而眼神交流咧，唔係只係講緊你望到嗰個面試官咁簡單，因為好多時咧，可能喺一間班房入邊咧，可能會有幾位嘅面試官啦，可能唔單止係校長喎，可能係副校長啊、唔同嘅老師啊，都會坐喺個班房入邊咧，去望住一個小朋友去做面試。咁所以咧，往往好多時咧，我哋都會好要求小朋友咧，就係你可以嘗試去揾一個你覺得佢對你嘅內容有興趣嘅一個面試官啦，例如可能係1、2、3、4、5個面試官入邊，咦，你發覺到有1、2個面試官咧係會對住你講嘅內容咧係會點頭嘅喎，咁小朋友咧就可以望佢望得多啲啦。咁但係調翻轉頭，如果你見到有一啲嘅面試官咧，可能佢係不斷喺度抄嘢啊，或者唔係好望你嘅話咧，咁會令到小朋友咧會覺得比較緊張啊，或者好驚啦。咁小朋友咧就可以將少啲嘅時間咧就放喺嗰啲嘅面試官嗰度。咁但係通常咧，我哋有一個原則都係要比較注意嘅，就係盡量咧去掃視晒咁多位嘅面試官，因為咧係會俾到小朋友咧係俾到啲面試官咧就會覺得原來呢個小朋友講嘢咧都係有自信嘅，佢哋咧唔係完全係背稿啦，仲係會識得去望人嘅添。咁所以咧都希望呢一點咧係可以令到小朋友識得去做眼神交流之餘咧，亦都可以去表現得到自己嘅自信啦，同埋講嘢咧都會有說服力啲嘅喎。其實眼神咧，的確真係好重要。不過咧，成日上堂咧，見到啲小朋友，其實佢哋好有內容噶，講嘢好有邏輯噶，但係唔知點解硬係唔係好入耳噶。Vincent，你知唔知點解啊？冇錯啦，所以咧今日除咗眼神交流呢一個身體語言之外咧，第二樣嘢想同大家講嘅咧，就係聲音嘅運用啦。其實咧講嘢咧，往往好多時咧內容都真係唔係最重要，反而咧如果大家去聽唔同人講嘢嘅話咧，往往好多時第一下俾佢去吸引嘅咧，就係佢嘅聲線啦。所以今日咧有3大嘅原則咧，希望咧可以俾啲小朋友去參考一下，或者家長平時喺同小朋友做訓練嘅時候咧，都可以幫助佢哋去建立多啲唔同嘅導向啦，可以去令到佢哋講嘢嘅時候咧，除咗有眼神交流之外咧，講嘢亦都係吸引嘅。第一點就係聲線啦，聲線咧好多小朋友因為疫情嘅緣故啦，都的確咧係少咗好多機會咧去同人哋去交流啊。所以咧第一件事，家長咧係可以俾小朋友咧係識得用一個洪亮嘅聲線咧去表達佢自己嘅說話內容。好啦，咁呢一點可以點樣訓練咧？其實我哋平時同學生去做一啲嘅訓練嘅時候咧，我哋咧都唔會用呢一個距離去做一個訓練嘅，因為呢個距離咧係冇辦法去見得到佢嘅聲線咧係有幾大有幾細，所以通常咧我都會要求啲學生咧就係譬如一個班房咁大間啦，我會要佢企喺最遠嘅地方，例如課室鐘嘅下面啦，咁我咧就會企喺黑板嘅呢一度，我就會要佢最大聲去講嘢，因為咧我係要佢知道你用呢個聲線去講嘢咧，你先至會令到啲面試官咧係覺得你係一個好有自信嘅人。反而如果你個距離太近啦，或者可能唔係咁適當嘅話咧，咁可能咧就未必會令到啲小朋友講嘢咧嗰個聲線夠洪亮啊。但相反啦，可能有啲小朋友咧平時因為會比較驚啦，所以咧佢哋講嘢會好細聲啊，會細聲到一個位咧係你根本就聽唔到佢講啲乜嘢。所以呢一個位咧，如果家長平時同小朋友做多啲訓練，一個距離嘅訓練嘅話咧，係的確可以去幫助得到小朋友咧，可以去有一個更加好嘅聲線噶喎。都真係啊！我中學嘅時候有時聽老師講嘢咧，都會瞓着咗嘅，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咁大家咧都真係要多多練習下眼神啦，同埋聲線啦。咁不過 Vincent 除咗話眼神嘅交流同埋一啲聲線上邊，仲有冇啲 tips 可以提提大家咧？
咁當然有啦，而第二樣嘢咧就係語速啦。咁語速咧，我諗相信大家平時咧都一定好少咧去接觸得到呢一樣嘢，因為咧我哋平時講嘢嘅時候咧，往往咧我哋都真係未必會好 focus 喺自己嘅語速啦。我哋平時講嘢一緊張嘅時候咧，成日都同啲學生講啊，你講嘢咧就會好快，快到咧係真係我都聽唔到，係啦。咁尤其是係你對住啲面試官咧，佢哋都會好希望咧你嘅內容咧係清晰得嚟啦，簡潔之餘咧，亦都咧係可以俾佢咧係聽得到嘅。所以咧，如果家長係好想去同小朋友去做好個練習嘅話咧，一定要提住小朋友講嘢嘅語速咧，一定要慢，盡可能咧係令到大家咧都係清晰地去聽到嘅。而語速之外咧，更加要配合嘅一樣嘢咧就係停頓啊。因為咧好多小朋友咧佢哋講嘢因為緊張啦，因為快啦，咁所以咧佢哋喺講嘢嘅時候咧都可能會一兩句咁樣講，或者咧可能有啲小朋友因為已經準備咗一啲自我介紹嘅廣告啦，咁所以咧佢哋因為都背到好熟啦已經。所以咧，我哋就會咁好快咁樣講出嚟，但往往咧可能就因為自己比較熟悉啦，咁所以咧就講咗出嚟之後咧，原來嗰個考官嗰個面試官咧係根本就聽唔到你講啲乜嘢嘅話咧，咁樣咧就白白浪費咗一個面試機會啦。Vicky 啊，都知道咧，你都有做過唔同嘅面試訓練啦，亦都受邀過去電視節目上面咧都有表達，即係都有介紹過唔同嘅面試技巧啦。喺呢一方面有冇啲練習嘅小 tips 可以分享俾大家咧？都有啊。其實咧，大家都真係唔係一時三刻咧就即刻可以訓練到嘅。咁平時家長咧都可以教小朋友去朗讀下啲報紙啦。咁喺報紙嘅時候都可以教大家教下啲學生或者小朋友啦，佢哋一啲手勢或者一啲停頓位咁樣，咁可以留意下佢哋聲音有夠唔夠洪亮咁樣喎。咁咧亦都可以有一啲嘅題目去到幫助自己嘅小朋友去練習下㗎，令到佢哋咧可以講嘢嘅時候，起碼冇咁緊張先啦。咁亦都可以練習一啲眼神啊或者手勢上邊咁樣咯。係啦，咁所以咧，其實除咗語速聲線等等嘅元素之外咧，更加緊要嘅咧就係希望家長咧可以提醒小朋友講嘢咧一定要有手勢啊。嗱，其實手勢呢一樣嘢咧係好自然嘅，可能大家啱啱都會見到我講嘢嘅時候咧，其實都會有啲手勢啦，可能第一第二第三咁樣啦。呢啲嘅手勢咧，其實係除咗可以去幫助得到人哋咧去明白你嘅資訊之外咧，更加咧係可以幫助到去展現你自己嘅自信。其實個原理咧係同呢一個眼神交流咧係一樣嘅。所以如果大家咧喺一開始去訓練手勢嘅時候咧，第一我哋可以用多啲描述性嘅動作啦，例如我啱啱咁樣講嘅第一第二第三係啦，咁呢一啲嘅手勢咧都係可以幫助到小朋友喺講嘢嘅時候咧係展現到佢嘅說服力嘅。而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咧可以盡量咧去攤開自己嘅手掌，係啦，其實大家啦可能有睇過啲比較出色嘅演講家啦佢哋喺講嘢嘅時候咧，佢哋好少可以將啲手收埋嘅，你會見到咧佢哋啲手咧都係會攤開咧去俾大家睇到佢係有信心啦講嘢咧其實係有說服力嘅。咁如果大家一開始覺得個手勢太誇張，係唔會咁樣講嘢噶嘛，係咪？係啦，咁樣講嘢就太誇張啦。咁所以咧就可以用一個抱球區呢一個咧我哋喺嗰個術語上面叫抱球區啦，就係咧可以用呢一個咁細嘅範圍咧可以去做一啲嘅手勢去俾大家見得到。係啦，尤其是咧可能我哋喺實體面試嘅時候啦，其實咧我哋都會坐到直一直啦一個人，咁我哋就唔使做啲太浮誇嘅手勢，基本上咧其實喺呢一個區域入邊咧去做一啲描述性嘅動作咧，已經可以幫到小朋友喺面試入邊咧可以爭取到唔少嘅分數噶啦 Vicky。係啊，有陣時咧，我見啲小朋友咧好中意好誇張嘅，即係話我有一個屋企，咁佢就會做個屋企，咁好似真係唔係咁好啊，係咯。咁同埋咧，想問下 Vincent 喺疫情底下，又有冇啲面試嘅技巧，或者係有啲咩唔同咧？會唔會啊？係啦，其實呢一樣嘢咧，我諗都好少老師或者好少學生發現得到啦。而呢一樣嘢咧，其實都係喺我哋教小朋友嘅時候咧，都會極力去同佢講翻有啲乜嘢嘅係要注意嘅，就係揀口罩方面啊。因為而家疫情嘅緣故啦，即係我哋喺做實體面試都好啦，其實咧我哋都要戴口罩啦。咁所以咧口罩咧有兩樣嘢咧，其實我哋係要留意嘅。第一樣嘢咧就係留意個顏色啦，就唔可以太浮誇啦。因為咧，我哋往往係出街嘅時候都會見到唔少嘅小朋友或者唔少嘅人戴口罩都會戴一啲好浮誇嘅顏色可能係一啲衫嘅穿搭嘅問題啦。咁但係咧喺面試嘅時候咧，最好就係戴翻一啲正式啲嘅口罩，例如係白色或者一啲淺色啲嘅口罩咧，係會俾人嘅感覺咧係會純樸一啲嘅。而第二樣嘢就係個款式嘅問題啦，因為款式咧其實係好影響到個學生表達嘅，尤其是咧係有啲人講嘢咧係會掹口罩係啦。咁呢一樣嘢咧，我哋喺教班嘅時候咧都會見得比較多咁所以咧，其實喺個款式上面咧，我哋都可以盡量揀啲 N95等等唔同款式嘅口罩咧。咁小朋友喺講嘢嘅時候，一嚟會有多啲嘅空間俾佢去講嘢啦，二嚟咧就係
比較少機會咧去掹佢哋嘅口罩，係啦。咁喺疫情嘅時候，我諗大約係要注意呢一啲嘅部分啦。好啊，真係教咗咧好多嘅演繹技巧俾我哋啊，亦都咧話咗俾我哋聽，原來手勢啊、眼神交流係咁重要噶，係啊。好啦，咁所以咧，去到下一個部分咧，我哋咧就希望可以喺思維模式方面咧，可以去俾多啲小朋友或者俾多啲家長啦。喺除咗喺練習佢哋非語言技巧嘅部分之外，咁面試講到底都係要聽學生嘅內容嘅。如果學生唔識講嘢嘅話，咁其實學校都唔會去收嗰個學生啦，係咪？咁所以希望咧今日都可以講一啲思維嘅模式咧，可以去俾大家咧去訓練得到嘅。咁 Vicky 啊，你喺過往教過咁多小朋友入邊啦，或者你都有唔同嘅面試教班嘅經驗啦。而家係中學喺出題方面有冇啲咩嘅趨勢，或者有冇啲咩嘅題型係你可以同各位家長小朋友去分享下嘅咧？當然有啦。喺呢一度咧，我都會分享5種嘅題型俾大家啦，包括有個人背景啦、一啲學校生活、資訊科技、社會時事同埋創意題等等。咁喺呢一度咧，我都唔一一去介紹有啲咩題目啦，入邊都有好多嘅例子。不過咧，值得注意嘅係咧，近排學校咧好中意用一啲混合模式嘅題型啊，例如佢會將個人背景同埋創意咧就 mix 埋一齊啦。近排見到一間名校咧，佢出咗一條題目係講緊，如果你係一個塗改帶嘅話，你會點樣去介紹自己咧？嗱，呢一條題目咧都令到好多嘅學生咧都手足無措啊！咁喺呢30分鐘裏邊咧，咁我都介紹2種嘅題型去教大家啦。咁咧，第一種就係我哋稱為一個死亡題型嘅創意題啦，因為好多小朋友咧都會諗唔明，哎呀，到底點樣可以發揮自己嘅創意啊？或者好多學生咧都冇乜創意能力咁樣。例如咧，有一條題目就係話推行環保日嘅話，你會舉辦一個乜嘢嘅活動咧？好多學生咧一係就唔係好識答，一係就答一啲好行嘅嘢，例如佢話植樹日咁樣啦。咁其實咧，我哋諗嘢都有一套嘅思維模式嘅喎。咁我都會教大家咧4大步驟，可以咧去諗呢一啲嘅創意題目啦。咁第一步咧，我哋可以諗下，其實嗰個題目嘅範圍裏邊，會唔會其實而家個人啦、社會或者世界咧，都面對緊一樣咁樣嘅問題咧？嗱，例如講環保日嘅話，我哋諗到嘅問題係可能全球暖化導致一啲冰川融化嘅狀況，會導致啲動物可能會有啲即係冇咗自己屋企咁樣啦。咁所以去到第2步啦，針對呢個問題，你會有啲咩發明啦，或者產品或者活動咧？例如我求其講一個啦，咁可能咧就會有一個北極熊體驗日。咁點樣體驗嘅咧？就到第3步啦，你點樣去到執行咧？咁就可能話原來咧啲學生要喺學校裏邊着晒好大件嘅羽絨，然後入到一個要開晒暖氣嘅課室裏邊啦。咁佢就要感受下，原來北極熊咧喺全球暖化底下，導致佢哋可能好辛苦啦、好熱咁樣。咁可以再講多少少咧，成個細節係會點樣嘅？咁最後咧，唔好忘記一樣嘢，就係要有一個結論啦。咁其實呢一個結論咧，除咗話總結翻頭先你講北極熊嘅即係體驗日之外咧，亦都可以總結翻咧，你希望人類點樣咧？譬如希望人類好好保護呢個地球，唔好再令到呢一個地球咁快會加速呢一個全球暖化咁樣啦。咁喺呢4大步驟咧，就可以令到家長可以教學生，原來教小朋友答題嘅時候，我哋都可以思考呢4個步驟。咁我再舉多個例子啊，或者如果你要發明一個手機功能嘅話，你會發明啲咩咧？嗱，俾3秒你哋諗一諗，係啦，呢個時候唔知你諗到啲乜嘢啦。咁咧，我就舉咗一個例子啦。譬如我會覺得咧，而家嘅問題係人同動物咧係好難去到進行一個溝通噶嘛。咁我就發明啦，其實係一個動物翻譯器。咁呢個動物翻譯器咧就可以令到原來個動物或者隻狗啦，可能會擺尾嘅時候，你影低佢，咁你就可以知道原來佢擺尾究竟係肚餓啊，還是其實佢係好唔開心咧，定係佢係好歡迎緊你咧？咁呢一部機咧就會即刻翻譯俾你睇啦，咁就令到人同埋動物咧就可以進行一個溝通，人又可以知道動物想點樣啦。咁最後就一個總結啦，就係所以我會發明呢一個動物嘅翻譯器，希望咧人同動物咧可以一齊去相處，人咧亦都可以好好咁樣關心呢一啲嘅動物啦，咁樣。咁可能呢4個步驟咧就能夠幫助到咧應對一啲創意題目，例如頭先講嘅環保日活動也好啦，例如你要幫老人家，你會發明一樣乜嘢嘅嘢，亦都 OK 啦，或者係呢個手機功能等等嘅呢啲創意題目咧，其實都可以用晒呢4個步驟去思考嘅喎。
咁你咁樣講出嚟嘅時候，成個感覺咧亦都有條有理啊。咁所以其實聽落啲學校咧，其實可能都唔係話要追求啲學生有啲好特別嘅答案，可能往往咧都係好睇嗰個小朋友即場嘅表達啦，或者其實可能咧佢喺答呢條題目嘅時候咧，能唔能夠對應翻嗰個當其時嘅背景啦。冇錯啊，所以呢度都要提一提家長啊，千祈唔好教小朋友咧去記咗或者背熟啲答案佢啊，反而咧要啲小朋友可能練下一啲嘅答題嘅思維模式啦，咁樣咁會令到佢哋應付每一條題目嘅時候咧，都可以得心應手啦。咁所以其實創意能力都真係幾重要嘅，尤其是係而家現代社會啦，即係可能我哋過往大家升中學啊，或者可能我哋喺唔同嘅面試入邊咧，可能都真係好講求我哋嘅分數啦，所以啲家長咧往往都會側重咗喺點樣可以令到小朋友高分啲啊，點樣可以令到小朋友可能佢哋平時喺學業上面有多啲嘅成就啊咁樣，咁會令到啲小朋友咧就會過分地去放時間喺嗰啲嘅位置咧，就少咗好多時間咧去訓練自己嘅創意啦，咁就錯失咗一個爆發自己小宇宙嘅機會啦。冇錯啦，所以咧其實講呢一啲話啊死亡嘅創意題都唔係真係咁難嘅啫，都有少少嘅思考步驟可以教俾大家嘅。不過咧，其實近排咧都有一個好受歡迎嘅題型喎，嗰個就係一啲嘅範思題目啦。我知道咧有好多嘅學校咧都好想啲小朋友去留意多少少社會上面發生嘅咩事啦，所以咧佢哋會更加出一啲時事嘅議題啦，或者要你去思考下社會上邊咧其實而家發生緊啲乜嘢事。咁所以就會咧嚟到呢一個啦，範思題目。例如好簡單嘅一條題目，人工智能你覺得係好定係壞呢？咁無論個答案係如何都唔重要嘅，最重要係乜嘢呢？就係要啲睇到個小朋友原來有全面地思考過呢一條題目啦。咁所以喺呢一度咧都教大家5大步驟，可以去思考下呢啲嘅範思題目或者一啲時事嘅題目啦。咁咧第一樣嘢，我哋咧要揀自己嘅立場先嘅。咁但係當然啦，立場咧就唔係最重要嘅。無論你贊成定反對，都一定有得講，因為始終面試官唔會出一條咧淨係一面倒嘅題目俾你噶嘛。咁所以冇乜所謂嘅。反而去到第2步咧，就開始好重要啦。究竟喺呢個議題點解會出現呢？例如人工智能點解會出現呢？可能係因為人類為咗方便，所以咧佢會開始發明一啲嘅人工智能幫助人類去到工作咁樣啦。咁去到第3步就係好處同埋壞處啦。嗱，大家要記住一樣嘢喎，就算你係贊成呢條題目都好咧，你都要講少少唔好嘅地方，亦都要講啲好嘅地方，咁先顯示到一個學生其實佢有一個全面嘅分析能力啊嘛。咁所以好處同壞處咧都要講嘅。不過呢一度有一個小貼士咧，去提醒大家，就係如果你係贊成呢條題目嘅，咁換言之，你講好處咧，其實可以講多少少，壞處反而講翻少啲咁樣啦。咁調翻轉咧，如果你係反對嘅話，咁你壞處可以講多啲嘅，然後好處可能講少翻啲咁樣啦。咁去到第4個步驟咧，都好重要嘅喎。你頭先啱啱明明係贊成條題目噶嘛，忽然之間又話有啲壞處喎，咁所以第4樣嘢就要講一啲建議方法，可以去解決呢個問題啦。例如人工智能，我都有少少壞處嘅，即係可能話，哎呀，其實佢雖然幫到人類嘅工作，但係有機會去代替咗人類好多嘅工作崗位噶嘛，咁咪令到會失業咯。咁呢一個就係少少壞處。咁建議方法係咩呢？希望其實人工智能只係作為一個輔助嘅角色，而唔係一個主導嘅角色，咁就可以用一個咁樣嘅建議方法啦。咁最後一樣嘢咧，就係都係嗰件事，我哋要做翻一個小嘅結論嘅，就係講翻其實咧人工智能可能有啲咩好處啦。整體嚟講，你係贊成定反對？咁你期望點樣呢？咁即係譬如期望人工智能喺未來嘅時候都可以輔助人類，令到人類咧嘅發展可能更上一層樓，可能會係咁樣。咁呢5個步驟咧，亦都可以教小朋友逐步咁樣去思考。咁喺呢度咧，俾多個例子大家啦，例如應唔應該全面禁止塑膠餐具呢？咁喺呢條題目裏邊，我就當係贊成先啦。咁我係贊成呢條題目嘅，咁就講下啦。其實塑膠餐具嘅出現呢，係為咗方便人類嘅。咁佢嘅好處，第一，佢就係可以咧節省時間，但係佢有好大嘅壞處。
就係有兩個啦。第一咧，佢就係唔係好環保啦，因為咧佢哋嗰啲塑膠好難去到分解噶嘛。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對人類嘅人體可能有害啦，因為受熱嘅時候可能會釋出一啲有害嘅物質。咁所以我建議，如果真係好有需要要用餐具嘅話，就用一啲環保餐具去取代啦。但盡量都自己去到帶翻啦。咁所以我係會贊成全面禁止塑膠餐具嘅。希望咧人類都要好好保護地球啦。咁就唔好用咁多嘅塑膠啦。咁如果咁樣去講出嚟嘅話，其實就可以全面啲啦。當然頭先我都係好簡略去講，可能大家都要俾多少少例子，例如環保餐具會唔會有啲咩例子去講一講咁樣，咁都可以令到咧其實個面試官咧對你眼前一亮，因為覺得一個人原來你有一個好咁全面嘅思考能力嘅喎，有一個咁強嘅分析能力嘅喎，咁都令到你嘅學生或者你嘅小朋友咧都係可以突圍而出咁樣㗎。係啦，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往往喺處理唔同一啲面試學生上面啦，佢哋有陣時咧呢啲內容咧，佢哋唔係真係冇㗎，其實佢哋個腦袋咧係的確係有好多諗法，只不過咧係真係佢哋一時之間組織唔嚟啦，咁所以咧就會變咗咧，佢哋就算有好多嘅 idea 喺個腦入邊咧，都未必可以講到出嚟啦。咁所以就承接住啱啱 Vicky 去講到一啲唔同題型嘅部分啦，咁都希望咧最後可以教多一個技巧俾大家，就係組織能力啦。其實咧組織能力呢一環咧，對於唔同嘅學生嚟講咧都好重要啦，尤其是咧，其實我哋喺做唔同嘅訓練嘅課程入邊咧，見到 even 可能係一啲嘅大人啊，呢一樣嘢都未必做得好好啊。咁所以其實呢一樣嘢，如果喺小朋友嘅階段已經可以做得好好嘅話咧，我相信佢哋入到去學校啊，或者佢哋將來嘅發展咧，都會好有幫助。係啊 Vincent， 我成日都覺得咧啲學生咧好似去咗即係內容好似去咗雜貨店咁，雖然咧咩都話有啦，咁但係就全部嘢放埋一堆咁樣。究竟組織能力可以點樣去到提升，或者有啲咩 tips 教下大家咧？係啦，咁啊成日咧我哋喺面試表現入邊講組織，咁到底咩叫組織咧？其實組織咧係分好多環嘅，呢一樣嘢咧當然要起碼要用幾堂先至可以講得晒啦。咁但係今日咧就希望咧用一個最基本嘅框架去同大家分享一下到底乜嘢叫做組織能力啦。第一樣咧，我哋可以試下喺我哋講嘢入邊咧去放啲提示語啦。嗱，呢樣嘢啱啱 Vicky 咧就做得相當好啦。佢哋有嘗試用唔同嘅範疇啦，去仲嘗試唔同嘅提示語啦，就令到大家喺講嘅時候咧就會流暢啲嚇。例如咧，例如咯喎，就問到啦，你同唔同意禁用呢一個塑膠餐具咧？咁樣咁如果小朋友喺當刻可能係真係組織緊呢啲答案嘅話咧，佢可以有一啲嘅句子去用下嘅。例如就係話我認為應該要全面禁止用呢個塑膠嘅餐具，咁原因咧就有2個或者3個啦，係啦，咁一開始去講呢句説話咧，其實有2大作用。第一就係希望咧可以俾個考官知道咧，我嚟緊會聽到2個至3個嘅原因。第二就係咧可以喺與此同時咧，喺等小朋友講呢一句説話嘅時候咧，可以去組織得好佢嘅答案。咁然之後啦，咁我就可以講第一就係因為啲乜乜乜。第二就係因為啲乜乜乜，咁其實你咁樣去帶落去嘅話咧，其實個考官一聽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好流暢。咁最後啦，就希望大家咧可以喺禁用塑膠餐具嘅時候咧，都要留意一下呢個地球而家身邊發生緊啲乜嘢同環保相關嘅情況，大家都為地球出一分力啦。咁去到呢一度有個結論嘅話咧，咁你就會發覺其實成段嘅説話咧可以做得好流暢，甚至乎咧你可以去講翻就係，所以總括嚟講咧，今日我贊成塑膠去禁止呢個塑膠餐具嘅使用咧，原因咧其實就有咁多個嘅。咁所以其實咧去到最後，如果你係有好多嘅 idea，但係冇辦法去組織嘅話咧，咁家長咧其實都可以去提醒小朋友喺講呢一啲嘅內容之前咧，都可以講翻你有幾多個原因，第一係啲乜，第二係啲乜，係啦。咁所以其實除咗提示語之外咧，我哋更加可以去講多一步嘅咧，就係咩叫做連接詞啦。咁其實我哋都知道啦，升中面試咧唔係淨係得呢個個人演講嘅，其實有啲學校咧可能都想睇下嗰個學生係咪一個好嘅 team player 啦？喺講嘅時候咧，都會希望咧喺講嘅時候咧，佢會識得點樣去回應其他人啦。原來咧你唔係只係盲目咁樣去贊成一個立場嘅，原來咧你都係會有回應啦，甚至乎可能出現一啲嘅情況係你同隔離嗰個面試嘅小朋友嘅立場係唔同嘅時候，咁可以點樣去解決咧？嗱，咁呢一度咧就希望咧可以有少少 tips 去俾大家嘅。其實咧可以講下嘅，例如就其實咧我都好同意上一位嘅同學嘅講法，但係千祈唔好同意咗就算啦，因為咧有好多嘅班啊，或者可能有一啲嘅坊間嘅技巧咧，好同小朋友講嘅時候咧就話你要講同意，你要講贊成某個人嘅講法，但係往往咧就冇講到點解同意，
點解贊成？所以咧就會令到啲考官一聽落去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啊，你係同意咗、贊成咗 ，but why？點解先？係啦，咁所以喺呢一方面咧，我哋都可以去講下啫。我贊成其實咧係應該要禁止用呢個塑膠餐具嘅。啱啱你又講到係唔環保啦，其實我都好同意喎，因為咧喺個過程入邊咧係會釋放到一啲唔同嘅有害嘅物質啦，去污染咗地球嘅空氣嘅質素。咁其實你會見到呢一啲嘅回應咧，雖然看似係好簡單，但係其實咧係會令到個考官咧係會覺得你係有真心地去聆聽其他 candidate 嘅説話啦，就會令到俾佢嘅感覺咧就係覺得你係有聽人哋去講嘢嘅，係啦。咁所以與此同時咧，尤其是去到啱啱一啲嘅反思嘅題型上面啦，都可以一方面其實咧佢係會有啲好處，但係另一方面又或者從正面嚟睇，佢係會有呢一啲嘅作用嘅喎。但係調翻轉頭咧，如果我哋禁用咗塑膠餐具嘅話咧，可能會有啲唔方便嘅情況啦，係啦，可等等諸如此類嘅一啲嘅原因，咁就可以幫助到自己咧去組織得好自己嘅説話啦。亦都可以講下由啲咩角度嚟睇，原來咧人工智能好方便嘅，從一個勞工嘅角度嚟睇啦，原來咧佢可以節省人力啦，從經濟角度嚟睇咧，原來佢可以幫助我哋去節省唔同嘅成本啦，係啦。咁其實呢一方面嘅答案咧，都可以幫助我哋去梳理翻好個答案嘅時候咧，咁其實咧就可以令到學生喺面試嘅時候咧都可以得心應手啲啦。組織能力咧，的確真係好重要，因為有陣時我哋都未必諗得咁快，反而咧有咗呢啲話第一、第二啊，或者一啲連接詞咧，令到自己講嘢又有組織啦，諗嘢又好似快咗咁樣，所以都覺得咧組織能力係好重要噶。所以咧今日30分鐘就去到差唔多啦，咁我哋都講咗3大技巧啦，一啲演繹啦，一啲嘅思維技巧，最後就係呢個好重要嘅組織能力咁樣啦。咁咧記住各位家長，雖然咧今日教咗好多嘅技巧，咁咧大家都要翻去好好去到同小朋友去到練習一下，同埋記住一樣嘢，千祈唔好背答案，最重要係俾小朋友咧可能用多少少呢啲嘅思維技巧或者組織能力咧，可以去講多少少，亦都去練習多少少，去到咧面試嘅時候見到唔同題型都可以用翻落去啊嘛，咁樣咧就更加之自然啦。係啦，咁咧今日30分鐘就去到呢度啦。咁唔知各位家長咧會唔會其實都有啲問題咧？咁我哋咧呢個 Apps 裏邊咧，其實都係可以俾大家去到留言發問，咁我哋都會即時做一個解答嘅喎。咁我哋即刻去睇下會唔會有啲咩問題啦。咁喺 Vicky 開緊呢一個即係問題嘅時候啦，即係我自己都有一啲嘅個人心得想同大家分享下啦。其實咧喺面試嘅時候咧，往往個內容咧都的確唔係最重要嘅，因為咧其實我諗我哋大家對於某一啲議題啦，或者對於某一啲嘅事件咧，其實我諗大家嗰個睇法咧係差唔多，而往往咧其實都係好取決於當刻嗰個學生嘅表現係點樣啦。咁有啲家長咧，可能佢哋平時喺訓練啲學生或者訓練自己小朋友啦，去講嘢嘅時候咧會好着緊啊，即係會好着緊嗰個同學仔嘅表現啫。哎呀，點解平時訓練做得唔好㗎？哎呀，點解會咁樣㗎？就會俾咗好多壓力俾小朋友。但其實我自己就覺得啦，升中咧只不過係人生階段嘅其中一環嚟嘅啫，即係往往好多事情咧都唔係話，你當刻個面試做得好嘅話咧就代表啲乜嘢，而好多時咧都係好睇嗰個學生嘅表現嘅臨場發揮啦。即係都試過咧，有啲家長咧可能喺面試之前咧會好緊張個小朋友，哎呀，好驚佢講唔到啲乜，好驚佢講唔到啲乜。但去到臨場嘅時候咧，先發覺，咦，原來小朋友都有好多嘢喺個腦入邊，原來咧只係爭咁一個機會去俾佢表達出嚟。咁所以都鼓勵家長啦，平時都俾小朋友去講多啲嘢嘅話咧，都可以幫助到小朋友咧，可以喺面試嘅時候咧有一個好嘅表現嘅。Vincent 啊，有啲家長問啊，哎呀，小朋友講嘢成日口震震咧，去到面試太緊張啦，口震震嘅時候，會唔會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佢哋冇咁震咧？可能咁方法咧其實有好多嘅嚇，咁喺呢度咧就嘗試介紹其中2個俾大家，咁希望家長喺訓練小朋友嘅時候咧都可以去容易啲去同佢哋做翻個檢討啦。第一咧就係錄音啊，錄音咧就係錄翻自己喺 interview 嘅一個訓練嘅時候咧有啲咩嘢嘅表現嘅問題啦。因為咧其實例如我自己咁樣啦，我自己喺做一啲 interview 嘅 preparation 嘅時候咧，其實我自己啦係甚少咧係去為一啲嘅問題去背誦一啲答案嘅，反而咧我會去諗一啲嘅情景俾自己，然之後我就錄音啦。假如佢問我呢條問題嘅話，咁我會點樣答咧？咁可能我就會計時啦，大概計1分鐘左右嚇，咁咧就去聽翻自己個答案係點樣咁。
錄完音之後咧，咁我就要聽翻自己把聲。原來呢啲位咧，我可能會有少少嘅甩咳啦。呢啲位咧可能會有少少嘅停頓得唔係太好，或者講得太快嘅時候咧，咁我咧就會去提醒自己啦。呢一啲位到時要放慢講，咁樣其實咧係會令到自己咧係會心安理得啲嘅。好多時咧，我哋口窒窒咧，唔係因為我哋緊張，係因為咧我哋講嘢太快嘅時候咧，就會令到咧啲小朋友講嘢打晒棘。所以其實你錄音咧係一個最好嘅方法，一嚟可以檢視自己嘅語速，二嚟咧就可以去檢視翻自己嘅內容有冇啲唔完善嘅地方，可以令到自己喺講嘢嘅時候咧會更加容易啲咧可以去做修正。而第二個技巧咧就係對住塊鏡講嘢啊！我唔知大家有冇呢個情況或者有冇呢個經驗啦，就係其實對住塊鏡講嘢咧係最容易見得到自己嗰啲手勢啊，見到自己嗰啲表達流唔流暢噶。因為咧其實我哋對住塊鏡，其實最對正翻自己啫嘛，咁我哋其實咧，我哋人對自己係最有要求噶啦。其實小朋友都唔例外，即係大家以為小朋友對於面試可能好漫不經心、好唔上心啦，但其實小朋友先至係最重視面試表現嗰個。你叫得佢面試咧，佢一定唔想衰嘅。所以咧，你可以對住塊鏡啦，或者同時去錄音啦，其實咧係可以幫助得到佢哋咧喺嗰個面試嘅準備嘅過程咧，係的確咧係可以幫助到佢哋咧，可以去改善一個口窒窒嘅情況噶。係咯，另外咧都有家長問啊，如果小朋友唔太中意講嘢咧，可以點做？咁我喺呢度都可以俾少少意見嘅。第一樣嘢咧，其實好多小朋友唔中意講嘢咧，或者係因為佢唔係好識點樣去表達啦，亦都望住啲題目咧，其實唔係幾明啊，亦都唔知要點樣去思考。咁頭先講嘅一啲少少嘅 step 咧，其實就可以幫助小朋友去諗得快少少啦。咁呢一樣嘢咧都好重要嘅。第二樣嘢咧，我個人覺得咧係最重要，因為咧好多時小朋友咧嚟到我哋個中心裏邊去訓練嘅時候啊，都係好驚去講嘢㗎。但係點樣可以令到佢講多啲嘢咧？讚賞就係最好嘅做法啦，因為咧好多時我見過呢啲家長一見到佢講得唔好啊，即刻咧就會鬧佢啦，會話佢話喂，點解你講得咁差㗎？有冇搞錯啊？咁樣其實反而咧俾多少少鼓勵佢哋，話俾佢聽，哇，其實你頭先表現得好好啊，你乜嘢嘅內容咧表現得最好，令到我眼前一亮咁樣，俾多少少讚賞咧，令到佢嘅自信心大啲咧，反而佢第日去到面試嘅時候會好夠膽去講。咁最後一樣嘢都可以俾多個建議大家嘅，咁就係咧可以同多啲朋友啦或者親戚咧去聊多啲去講嘢，咁令到佢熟習多少少嘅陌生人啦，同埋熟習少少同人嘅交流。因為喺疫情底下尤其啊，好多時咧啲小朋友咧出到去咧冇得出去啦，又冇得玩啦，又冇得喺餐廳度坐低傾下偈啦，咁佢少咗好多同人交流嘅機會。咁而家疫情尚算好啲啦，咁就可以約多少少朋友或者親戚咧同小朋友講多啲嘢，亦都可以咧喺食飯之前啦，同親戚講啊，你一陣間同我小朋友試下講多少少嘢啊，咁樣咁令到佢熟習多啲咧，咁佢哋係見到面試官咧都冇咁緊張噶啦。冇錯啦。咁所以其實咧，而家疫情之後啦，尤其是咧，其實我哋距離中學面試咧都仲有大約個零月嘅時間啦。其實喺呢一段時間，尤其是係假期啦，即係我都希望家長咧就唔好話淨係一味喺度同小朋友訓練面試啊，反而咧係喺呢個機會咧應該要帶多啲佢哋出去見人啊。因為呢幾個月咧，因為呢幾年嘅時間咧，其實都真係令到小朋友都長期就屈咗喺屋企啦，就連一啲最基本嘅正常社交都冇嘅時候，你一嚟就叫佢去嚟一個咁緊張嘅場合咧，的確係會有機會容易失手嘅。咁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咧，都希望家長真係喺假期嘅時候，真係帶多啲小朋友出去玩，見多啲親戚朋友咧，係會令到佢哋咧係可以有多啲嘅機會啦，有多啲嘅時間咧，去俾佢哋去訓練得到。所以啱啱咧都見到嗰個直播入邊咧，都有啲人就問到啦，眼神交流平時可以點樣訓練得到咧？其實眼神交流呢一樣嘢咧，坦白講好主觀嘅啫。而家我望住呢一個位咧，大家家長咧都會覺得我係同你哋眼神交流緊嘅，係咪？雖然我見唔到你哋個人啦，其實個小技巧咧好簡單嘅啫，就係可以叫小朋友咧揾一個定點去望實，然之後咧就去講嘢。因為有陣時眼神交流咧，我哋自己做開溝通訓練就知噶啦。其實有啲人真係驚嘅話咧，佢唔係真係望緊嗰個人嘅，佢係真係只不過咧去揾一個定點去望住，例如可能望住一個人個鼻啦，望住一個人個嘴啦。係啦，咁但係其實呢一啲嘅效果咧，你望落去咧，佢都係望緊你個人嘅，佢唔會因為咁樣咧而覺得，你避開我眼神，你唔望我。咁但係咧，你唔係望佢個眼神，你望佢一啲鼻啊、嘴啊、額頭啊，其實呢一啲嘅情況咧，反而係可以令到個面試官咧係會覺得你係真係望緊佢個人去講嘢喎。所以如果係真係家長想同小朋友去做一個眼神交流嘅訓練嘅話咧，有兩個技巧可以俾大家嘅。第一樣嘢就係可能平時屋企嘅時候咧，可以真係叫小朋友望多啲家長自己
己講嘢先，嗯係啦，因為咧即係當家長係面試官啦，真係但係你可以唔使望住爸爸媽媽對眼嘅嚇，你可以望住佢個鼻啊，望住個嘴啊，啱啱都講咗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平時如果自己練習嘅話咧，可以去揾啲死物望住。因為咧，可能有陣時咧，我哋自己或者小朋友啦，喺做面試嘅時候或者準備嘅時候咧，都會慣咗可能有啲背答案嘅情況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少不免嘅，因為有啲嘅自我介紹咧，可能都會有一啲好特別嘅地方，都會想面試官去俾到啲 attention 你，都會知道你係有呢一個 characteristic 嘅人啦。咁所以咧，喺成個過程入邊咧，如果小朋友想俾個面試官覺得佢有眼神交流嘅話咧，咁好簡單嘅啫，可以嘗試揾一個定點望住，例如可能係一個課室上面嘅鐘啊，或者可能係最基本可能係佢個名牌啊，咁樣其實都可以嘅。咁啱啱都講到係數字啦，咁啊俾人嘅感覺就係，你係真係有唔同人嘅眼神交流嘅喎。咁我諗呢一個情況就比較合適啦。係啊，冇錯，講得咧眼神嘅話，其實可能係因為佢冇自信啦，咁所以咧俾一啲譬如講額頭啊，睇住額頭，睇住個鼻，可能會令到佢自信心可以提升少少。頭先咧講咗咁多中文啦，我見有家長都問咧英文咧，如果聽唔明條題目點算喎？喺呢一度咧，我都分享少少技巧啦。咁其實咧講真嘅，英文咧有陣時都真係可以好難噶嘛。咁聽唔明咧都在所難免嘅。其實唔好講英文，中文都有陣時咧啲小朋友係聽唔明。所以你會見到咧，有陣時佢答嘅問題係完全唔拉更嘅成件事。咁不過唔緊要嘅，聽唔明條題目咧，第一樣嘢可以做嘅，嘗試咧將佢再組織一次出嚟，問下個面試官其實係咪想問呢一件事。其實有陣時大膽去發問咧，更加可以顯示到一個小朋友原來有一個積極性喺度啦，同埋咧佢會嘗試去理解你條題目係講乜嘢。咁如果錯咗嘅唔緊要，咁個面試官會同翻你講，佢會用一啲簡單少少嘅英文咧，可能會教翻你話你知咁樣。咁呢個時候咧，咁你就可以再答翻條問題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如果你真係成條題目只係可能有一個字或者兩個字唔係幾肯定嘅話咧，都可以嘗試去到答都冇問題嘅。其實嘗試咧都係俾面試官一個好好嘅印象，就係即使你唔係幾識都好，但係你個人咧係好願意去踏出第一步，唔怕核突啦。亦都有自信咁樣去做呢件事。其實有陣時咧，我都見到好多小朋友係咁噶，即係中文咧，佢睇完條題目死啦，睇唔明條題目講乜嘢喎，有啲嘅俗語講緊啲乜嘢咧？不過佢唔知唔緊要，但係佢好有信心，好努力咁樣去表達出嚟。其實作為一個面試官咧，作為我一個老師咧，我去睇嘅時候，我都會覺得啊，其實呢個小朋友的確好好，比起能夠答得出去完全理解條題目嘅人咧，我覺得佢嘅積極性係令到我好欣賞。咁所以咧，其實喺呢兩個小方法裏邊都可以應對一啲你唔係幾識嘅中文題也好，英文題都得嘅。係啦，咁都有人問到啦，就係如果小組討論入邊有啲人係咪有反駁嘅話，應該點算好咧？咁我諗呢一個情況咧，其實咧係反而係更加俾到小朋友一個展現自己風度嘅一個時間啊。因為咧好多時咧嚇，就成員我啱啱咁樣講到啦，組織能力嘅部分嚇，我哋好多時咧，我哋會聽到啲人點解同意、點解贊成啦。嗱，如果真係有人不停盲目咁樣反駁嘅話咧，坦白講，我覺得間學校會收呢一個小朋友嘅機會咧，應該都幾低。但係反而如果真係咁啱你撞着一個考生嚇，係真係經常地反駁嘅話咧，咁你就執到啦。因為咧喺呢啲時候咧，你就可以同佢講翻就係，我都明白點解你會唔同意呢一個論點，因為點點點。咁喺呢一啲方面咧，反而係可以更加令到小朋友喺平時做小組討論嘅時候咧，一嚟可以展現到個風度。二嚟就係俾個面試官睇到，咦，原來呢個小朋友都真係聽到人哋點解會去反駁自己個答案嘅喎。咁呢一方面咧，我哋自己做得開演講辯論，其實都知㗎啦。真係喺面對住一啲反駁嘅時候咧，我哋唔會一嚟咧就叫個小朋友你有理冇理都駁咗佢先啦，就唔好咁樣做。其實反而喺小組討論入邊咧，我哋應該有個嘅意識，就我哋要尋求某啲嘅共識啊嘛，即係可能我哋好多簡單我哋同唔同意禁用塑膠餐具，咁一定會出現咗一個意見分歧對立嘅時候嘅。咁但係點樣可以俾人嘅感覺就係覺得 even 你個小朋友同另一個小朋友嘅意見係唔同嘅時候，點樣可以表現到個風度，或者點樣俾到個考官睇呢個小朋友係真係聆聽緊人哋講啲乜嘢嘅咧？更加重要就係其實咧我都唔明，我都明白點解你會咁樣去反對嘅喎，因為咧你都可能係點點點點，但係咧其實喺我角度嚟睇咧，應該件事係咁樣嘅。咁其實咁樣嘅話咧，一嚟咧你就可以連消帶打啦。其實好似耍太極咁樣嘅啫嚇，人哋俾一招你你就即刻擋翻過去。咁但係調翻轉頭咧，其實都幫你加咗唔少分嘅話咧，咁我諗呢一樣嘢對於小朋友嘅臨場反應咧，都係好有幫助嘅。
小組討論咁樣的確係都幾難搞，不過你嘅方法好好用。咁其實咧都有家長問㗎，小組討論咧成日都遇到一啲人不停咁樣講，咁點算咧？可以點樣停止佢咧？咁我建議嘅方法就係咧，如果第一樣嘢啦，你覺得有少少空間嘅，咁你就即刻可能插入去講一句啦，就係話其實咧我都好贊成你，因為啲乜嘢，或者係其實總括而言咧，你頭先係想講緊嘅係咩嘅？咁我有另外一個嘅諗法，咁可以咁樣去講嘅。咁但係真係遇到完全插都插唔入嘅話咧，其實都可以等佢講到一排之後咧，咁你就話唔好意思啊，其實咧我都聽咗好耐咧，都覺得你嘅意見好好喎，或者係我都覺得你有啲乜嘢嘅講法或者係不足嘅地方，咁我都想補充下。咁用一個好有禮貌嘅態度咧，去同人講會比較好啲嘅。咁就唔好即刻等等先，我有嘢講。咁就唔好用呢一種方法，反而用一種禮貌嘅方式咧，可以令到個考試官啦，佢會覺得你原來呢個小朋友咧，不但止好有禮貌，仲好積極嘅，唔會係人哋係咁講咧，佢淨係坐喺度望嘅啫咁樣。咁或者係有啲小朋友咧，甚至係要尋求面試官就係舉手話面試官我想講嘢咁樣，咁呢啲就係唔好嘅印象嚟㗎啦。咁反而你自己學識去處理呢個問題，俾個面試官嘅感覺同印象咧就好好多啦。或者你都會唔會有咩意見咯？咁所以其實咧喺面試嘅過程入邊咧，的確可能係會有一啲人咧係會不斷講啦。咁啱啱 Vicky 呢個方法咧都真係相當之唔錯，因為咧都好似我啱啱咁樣講啦，其實係一個表現風度嘅一個方法啦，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講到底我哋做面試，無論係小組討論啦，定還是係個人嘅短講都好啦，其實我哋都知道咧學校咧佢一定係有一啲嘅學生好想揾出嚟嘅，例如可能佢會有多啲創意題啊、思考題啊，其實佢就係想知道嗰個學生本身嘅表達能力啦，或者可能佢哋喺創意能力方面啦，其實會係點樣樣。咁所以我諗呢一方面咧，都的確咧係可以俾到學校一嚟有一個參考嘅基準啦，二嚟就係咧都奉勸咁多位家長或者小朋友啦，喺準備面試嘅時候咧，唔好抱住一個太過緊張嘅心態，因為當你一記得都係入腦嘅時候咧，反而咧係會的確去影響到個小朋友嘅臨場嘅發揮，就好似啱啱有啲家長啦都會提出咗啲突發嘅情況，真係有人不斷咁樣做嘅話，應該點算？如果咁樣做嘅話，應該點算？其實呢一樣嘢咧，反而係好睇小朋友當刻點樣去拆解。但係如果反而你真係喺準備之前咧，你同小朋友講，有啲嘢你要注意，呢啲嘢你要注意嘅話咧，其實咧係的確可以令到個小朋友喺真係面試嘅時候咧，反而佢放多啲嘅 attention 啦，喺啲原則性嘅嘢上面，就唔會話不斷只喺度背答案咯。咁所以希望今日嘅呢個分享啦，或者喺我哋啱啱嘅問題嘅對答入邊啦，都會令到咁多嘅家長同埋小朋友都會對成個面試嘅流程會有多啲了解啦。亦都希望咁多嘅家長同小朋友喺嚟緊升中嘅面試咧都好順利啦，亦都可以順利地入到自己嘅心儀嘅學校。多謝晒大家。好，拜拜。